們啊，今日鋪頭翻咗一批啊，好靚嘅甘肅文黨參喎，特別係好似我咁樣年紀嘅姊妹啊行2級樓梯咧又話嘻嘻呵呵，食少少補嘢咧又容易興合合喎，一定要識得啦。佢有好多嘅穀糖同埋黃酮喎，唔單止同我哋加油打氣啊，喺咁多參嘅入邊啊，佢平和好多噶，而且個皮仔啊都好中意噶。嗱，最好咧就揀到呢種啊原條嘅黨參喎，但係我哋要記住3點：獅頭、鳳尾、菊花參啊。黨參咧基本上咧1年先生一個爐頭嘅，有呢種獅子頭咧即係年份夠啦。切開中間咧，佢有一個好明顯嘅糖心，而且係黃白，聞落去咧清香冇異味，咁樣咧即係糖分足冇走油噶啦。如果聞到有刺鼻或者酸味嘅咧，咁即係做過科技噶啦，你要小心啦。鳳尾咧講嘅就係佢嘅騷味啦，因為咧佢要不斷咁吸收地下入邊嘅好嘢啊，所以佢嘅騷味咧又幼又長喎。嗱，呢個咁靚嘅原條黨參咧，我已經放咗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全部都係原產地直接發貨嘅喎，有需要嘅街坊自己去睇下啦。秋冬天咧可以搭埋啲黃芪啊、麥冬，煲個3寶鯽魚湯，或者用啲小米嚟炒黨參，沖水啊、焗茶都係可以嘅喎。尤其睇上去暗啞無光嘅靚女，食多多好嘢都接唔住。嗱，呢個視頻你要記得收藏好啦。關注白姑，日日有靚湯。